我哋係小眼睛工作室，歡迎嚟到藝遊3.3。我哋今次咧已經第4集咯。哇！我哋其實咧對上嗰幾次咧都好耐咧冇喺藝遊3.3見到大家啦，嗬。係啊，呢一個節目咧，其實我都好中意噶。今次咧，我哋咧希望咧可以帶我哋嘅學員啦，走出課室啊，同大家一齊去真係實質去咧做一個參觀嘅活動喎。亦都可以話係一個我哋少少完成咗一個少少嘅心願，一啲熱愛藝術嘅小朋友同埋家長呢，一齊咧交流一下噶。Let's go！ 今次要參觀嘅展覽呢，叫做塞尚和雷諾亞的世界。咁啊，兩位呢都係一個印象派嘅時期嘅畫家嚟嘅。咁我哋先講下啦，呢一個展覽嘅作品呢，同佈置呢，我哋都覺得幾用心嘅。咁啊，可以清晰呢，俾大家見到呢兩位畫家喺描繪同一個主題嘅時候呢嘅分別啦，包括構圖啊、筆觸啊、光暗嘅處理啊，以及顏色嘅運用呢，都可以呢刺激到小朋友嘅眼球啦。我哋亦都喺活動之前製作咗一本小冊子，目的呢係想俾學員們呢喺呢個展覽入邊呢揾翻啲線索，進而呢有一種教育嘅意義啊！見到啲學員咁投入去完成任務呢，我哋實在太過感動啦！喺呢一小段嘅畫面當中，大家會見到呢3個小女孩好有好奇心咁樣去探索一啲未知嘅知識，或者呢一啲嘅知識喺佢哋嘅未來會成就咗好多可能。雖然畫面上高模糊，但係呢3個女孩子，佢哋嘅成長經過又會係點樣呢？呢一份嘅朦朧美，或者就係佢哋背後望住佢哋嘅家長，會心嘅微笑，會心嘅盼望，盼望着佢哋一路一路嘅成長。喺今次活動上邊，最令我感到印象深刻嘅就應該係呢一個畫面，有一位素未謀面嘅老人攞住紙筆去繪畫我哋嘅學員，或者亦都俾呢個學員感受到藝術即係生活，生活即係藝術。喺生活當中，我哋發掘到好多微妙嘅畫面，其實都係藝術嘅一部分嚟嘅。我哋都非常歡迎小朋友有唔同嘅發問。軒軒姐姐最深刻就係呢一位小朋友，佢有問我點解作品咁多裸露裸體嘅內容嘅呢？而作為教育工作者，對於呢一啲比較敏感嘅問題呢，係唔應該有任何避忌嘅。咁我記得我嗰陣時都有回應呢位小朋友啦，就話其實當時嘅藝術家咧係非常之欣賞我哋男同女嘅身體嘅，咁我都有從美學嗰方面咧去解釋翻俾小朋友聽，當時嘅藝術家咧係好喜歡用人嘅裸體咧去展現一種美感嘅。
喺展覽完結之後，我哋嘅學團呢，喺展場外呢，亦都整理緊佢哋嘅小冊子喎。黐喺度好似啊！唔緊要，慢慢咯。一齊咯，總會到你嘅。哦，我哋齊人未咩？覺得呢個藝術展覽好悶嘅，會就唔想嚟咗，但係佢悶嘅，好悶嘅，好悶啊！有冇？好悶啊！你中意嘅係咪啊？好啦，即係話其他冇舉手嘅人，即係話都有興趣嘅係咪啊？佢嘅呢一個畫派其實係叫咩畫派？我同你知道嘅，係印象派。好，我請 Ronnie 哥哥講下先。用翻大自然啊，因為我哋眼望大自然嘅顏色，點樣用顏料咧？點樣用啲油畫顏料啊？點樣用顏色咧去畫翻出嚟咧？咁佢哋咧好多時會用一種好濃郁嘅方法咧，就打破咗之前文藝復興嗰啲好靚嘅一啲光暗啊線條嘅方法去做咯。一定啱係邊一隻顏色嘅。咁如果你自己我今日好想畫一個藍色嘅蘋果嘅，其實我覺得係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咧係你本身有呢個想法去創造。你用咗咩嘗試方法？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好似狗仔嘅身體咁樣。唔係狗仔啊！哦，呢個係隻手嚟嘅。軒姐姐睇到咧係呢個頭啦，跟住呢個好似狗仔嘅身體咁樣。哦，原來你係畫緊佢隻手。分享你畫嘅邊個部分俾我哋聽啊？有冇咩位你畫嘅時候覺得好特別啊？或者係一啲困難。係啊咁樣。哦，即係咧鋼琴嘅側面咧，好難畫到啲琴鍵啦，係咪啊？呢個角度係比較難嘅，係咪啊？OK，咁即係話咧，遲啲我哋要加強小朋友呢一方面啦。呢個都係關於透視嘅，OK，透視嘅一種嚟。好，頭先咧冇分享嘅同學仔咧，都要講一句你自己頭先呢度寫啲咩啦，或者係入行嘅嘢，即係你我其實咧睇完之後，我最中意咧雷諾我嘅作品嘅，或者我最中意邊一幅畫嘅，都可以咧去分享下。好，我哋請最高年班嘅卓橋講一講先。我記得呢幅畫即係畫側面嗰度有少少，即係啲頭髮嗰個顏色有，即係要多啲耐心咁畫翻晒，因為我都係好輕鬆咁樣想畫咗幾條線。即係你覺得呢一個展覽咧，呢個小冊子咧，就對你嚟講係有一個挑戰，係咪啊？咁首先就喺頭髮啦，同埋嗰個人嘅動作啦，要點樣去捕捉到啦，同埋頭髮嗰啲線條啦。好 ，Hello， 樂欣同樂欣媽媽，點解你會參加我哋呢一個小眼睛嘅展覽活動嘅？我哋未試過去睇呢個藝術展，所以咧就諗住試下，睇下樂欣對呢個美術展有咩睇法。家長又點解會俾小朋友嚟？即係星期日大家都好忙啦，係啦，好多地方去嘅，點解又會參與我哋呢一個活動嘅？其實都冇，其實咧佢又問下佢自己有冇興趣，咁佢話想睇，咁我就俾佢嚟睇下咯。因為之前都未參觀過。哦，因為你之前都嚟過香港藝術展嗰度參觀㗎啦，係咪？唔係咁，可唔可以講一下你同屋企人啦，係啦，第一次參與我哋小眼睛呢一個展覽活動，你覺得感覺如何啊？因為見到俊明平時畫畫都佢用啲顏色都好大膽，同埋就即係我覺得佢畫畫方面，我見到佢用啲線條
啊咁方面咧，佢都好即係好大膽啦，咁有少少係有啲天馬行空嘅感覺。我覺得可以睇到唔同畫家嘅咁家長咧，我就覺得可以培養佢，可以係欣賞唔同作品之餘咧，希望咧可以透過唔同嘅解釋俾佢聽咧，咁令到佢更加對藝術咧更加有興趣，同埋明白後邊嘅意義係啲乜嘢咯。咁樂欣啊，可唔可以講下？我見你好專心，可唔可以講下你第一次嚟睇咁正式嘅畫展啦？你覺得點啊？都 OK 嘅。我本初以為佢咧會好快咁睇完啦，咁佢都好好嘅，咁啊肯俾我拖住啦，逐幅畫咁樣睇啦，同埋都好有耐性咁樣咧睇晒成幅畫，同埋我哋有佢都有同我講過佢畫同畫之間嘅比較啦，咁啊嗰啲筆觸啊、顏色啊、嗰個色彩嘅角度啊，佢都有話俾我聽。我覺得佢都專心嘅，都安靜嘅，比想象中就以為佢畫冇咁樣，但係都唔係嘅，見佢都有望圖啊，都有中間有問題嘅話你認真到呢幅畫係邊一個畫家畫？佢都有，真係用心去思考。你可唔可以咧分享一下你今日咧遇到一個奇遇嘅事情喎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因為俾人揾咗我自己，我俾個老伯伯揾咗我自己出嚟，跟住我自己聽我聽。咁你就做咗一個少少 model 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企定咗，企坐定定俾佢畫畫，係咪？咁你下一次會唔會想好似倒翻轉咁，好似伯伯咁樣，再揾一個小 model，你做畫畫嗰個藝術家？會啊！咁你想揾邊個做你 model 咧？爹哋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咁啊，拭目以待啊！好啦，家長們咧，你覺得我哋今次嘅活動，小朋友啦，或者你自己啦，有啲咩感想啊？我諗其實係幾好嘅一件事，因為咧可以大家一來小朋友可以一齊畫啦，另外一樣嘢就係可以去用一個空間，即係一個叫活動嘅空間，去令到啲小朋友去睇幅畫之後，佢用翻佢嘅想像力畫翻幅畫出嚟。咁其實你見到可能未必係一啲你見到啲畫作，即係可能係一個真實嘅畫，可能未必係可以畫到好100%一樣，但係佢可以用翻佢嘅想像力去畫翻。佢可以其實係一個彈鋼琴嘅少女，佢出嚟會係點樣？佢喺個印象係點樣咧？但係之前有啲可能去其他國家咧，都有參加下啲粵詩人噶嘛。但係嗰時佢都細個啦，同埋咧都冇你哋老師喺度咧從旁去講解咧，咁我又唔係好熟悉啦。咁所以今次咧我都覺得係即係第一次比較專業少少去欣賞作品咁。可能係小朋友佢哋冇咁多啲其他啲諗法咧，咁佢見到幅畫，可能佢就好直接講自己嘅感受，咁所以變咗我反而覺得係拉近咗，無論喺佢同我對啲藝術品嗰種感覺咧，佢話俾我聽，呢個係即係可以好直接話，點解佢會即係可能見到啲啲人物啦，佢話點解坐喺度嘅，點解佢做緊呢啲嘢嘅，呢個係蘋果，即係我覺得佢用佢哋啲話咧講出嚟咧。反而令嗰件藝術品更加容易俾我哋去吸收同理解咯，反而更加容易咗去欣賞呢啲作品。好啊，多謝你。好，唔該晒。啲畫家係中意用啲線條啊，咁佢會明白其實一睇落去咧，真係可以呈現到喺佢眼前咧。原來呢一個畫家咧就係用多啲線條去畫啲風景嘅，另一個畫家咧就好似柔和啲啦，冇乜好刻意嘅線條咧去表達同一樣嘅。譬如都係風景啊咁樣嘅作品咯，所以都係透過佢大個咗咧，咁更加理解多咗，同埋佢都有方面問題啦。點解呢個畫家會畫一啲咁嘅風格嘅畫咧？咁都會去發問咯。例如嗰啲線條可以用唔同嘅嘢，又可以疊。咁如果日後再有其他展覽啦，唔係小眼睛叫你去嘅，咁你會唔會都有興趣咧？都會㗎，係咪啊？咁啊多啲留意下香港咧，其實有好多藝術嘅作品咧，都好值得大家去睇。好啊，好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大家。
多謝小眼睛工作室帶我哋嚟。